繼上次尋龍記之後，聽聞好似香港又多咗嚿恐龍化石喎，所以而家嚟到尖沙咀嘅恐龍會客室會一會啲恐龍化石先。咁呢個細細嘅會客室呢，就分咗展示區啦，同埋清修區。展示區呢，就係啲壁布板啦，寫住點樣去揾到恐龍化石啦，同埋啲化石形成嘅背景等等資料。而呢間玻璃房呢，可以令到市民更加近距離見到專家點樣去清理同埋修復一啲化石。咁喺展示區啦，有香港動植物嘅化石，仲有啲係恐龍時期嘅植物化石。咁當然重頭戲都係恐龍嘅化石啦。呢一嚿恐龍化石呢，上次呢係冇嘅，而呢一嚿呢，上次嚟文物探知館嘅時候呢，已經喺度噶啦。咁參觀完呢個恐龍會客室之後呢，有一個職員係凍咗喺出邊嘅，就會派利是封俾市民啦。咁個利是封呢係有獨特嘅設計嘅，留咗個空位呢俾你去返大堂嗰度吸返恐龍嘅印仔嘅。但係呢，佢就好孤寒嘅，我參觀完佢都冇派俾我。咁而家去睇埋探知館嘅另一啲展覽。咁呢個係史前時期一個女性嘅頭骨，而呢個係一個史前時期嘅男性頭骨。雖然化石同人頭骨呢都係一啲遠古時期嘅嘢啦，但係始終呢都係睇人頭骨恐怖啲。其實呢啲展覽呢，我喺遠古時期亦都睇過噶啦。咁但係點解又要再睇呢？就因為有個職員呢，就凍咗喺個展館嘅出邊啦，就話睇完個展覽呢，先可以攞2個恐龍嘅利是封。咁參觀完啦，咁我就凍返喺個職員隔籬啦。點知佢都唔派俾我喎，咁咪硬住頭皮問佢我可唔可以要1個利是封啊？佢先至話2個啦，2個啦。咁去返正門嗰度呢，就可以吸返恐龍嘅印仔去 DIY 你嘅利是封啦。恐龍祝你新年快樂，下條片見。